人？係咪人啊？隔離嘅朋友，快啲起身啦！呢度有鬼啊！快啲起身啦！聽唔聽到啊？快啲起身啊！聲都唔聲，梗係走咗啦。唔係咁惡啊嘛，無孔不入。朋友好猛鬼啊！快啲走啊！喂，天地翻嚟，喂驅魔力！幾大血？天地翻嚟，就喂驅魔力！老兄，原來你識法術㗎？我個鼻專聞啲妖魔鬼怪，但係而家乜嘢都聞唔到。你開！我跳咗！呢啲算啲咩鬼啊？一啲鬼味都冇！麻利空，風火雷電，fit！飛緊埋嚟啊！走！搞咗半日，原來係假嘅，嘥晒我啲法術。假嘅？走後門！冇咗你條腰帶呀！放手，我跌落去㗎啦！再唔放手，小倩，小倩，神兵火急，急如律令，同我定，我定。小倩係你？呢啲係咩妖術嚟嘅？放開佢哋，唔係我殺咗佢。我定。好，請喐手，我唔識佢嘅。諸葛臥龍，先生唔通係諸葛臥龍老前輩？諸葛咩話？萬輩失禮。萬輩？諸葛臥龍？小倩，係我啊！乜你唔認得我啦咩？我哋係忠良之後，本人係傅清風，佢係社妹傅月池。諸葛前輩。前輩見到你就好啦，我哋係前任禮部尚書傅天仇，被朝廷奸臣所害，要押解上京處斬。我哋想喺半路救翻我哋。你就係博學多才嘅諸葛臥龍，而你兩位咧就係朝廷嘅忠臣義士，
大家都係名人，而家輪到介紹我自己啦。我就係解。失禮失禮，在係昆侖後學術士知秋一葉。前輩嘅大作我都拜讀過，我學法術淨係對付妖魔，國事我係唔理嘅。拜見諸葛前輩。我係寧采臣，唔係諸葛臥龍啊！傳聞前輩神龍見首不見尾，唔會隨便咁暴露自己身份。我哋喺心裏邊記住前輩係邊個得啦。我要點講你哋先信啊？無需多講，大家記住，由而家開始，寧采臣就係諸葛臥龍，諸葛臥龍就係寧采臣。冇錯。大家向天發誓，邊個將咁重要秘密泄露出去，我哋將佢碎屍萬段。係。哦，隻馬俾你騎過，我都覺得好榮幸。小倩，你仲記唔記得幅畫同首詩啊？小倩，畫，首詩。吟詩啦，吟詩啦，快啲攞支筆，一人記一句。前輩有咩要暗示？十里平湖霜滿天，串串青絲受華年。對月凝丹望相護，只羨鴛鴦不羨仙。哇！果然深不可測。乜嘢十里畫？咩十里啫？高，果然真係高啊！前輩太深奧啦。十里啊！你即係十里亭？點啊？你度附近咪有個十里亭啊？係啊，姐姐，十里即係十里亭啊！附近咋？我明白啦，呢度冇幾遠有個十里亭，霜滿天，就即係霜降。一年有24個節氣，秋暑露秋寒霜降。今日適逢霜降之日，前輩係暗示我阿爹會被押經十里亭，叫我哋嗰度救佢。前輩真係神機妙算，我阿爹有救啦！俾我哋估到晒啦！好嘢！彭師傅，清風姑娘，傅大人將會喺今晚被押經十里亭啊！我哋一早就知道啦。前輩真係先見之明。不過咁嘅前輩，剩低嗰兩句詩又暗示啲咩咧？係3句。而家暗示乜嘢都冇用，你哋中意點諗就點諗啦。明白，即係話做人要有主見，唔好聽人講，係咪咁解啊？咁聽前輩講，算唔算聽人講啊？點同呢？前輩嘅話要記住，不斷揣摩，將來開枝散葉，代代相傳。係。前輩，告辭。告辭。我送佢哋出去。我哋出發十里亭。係，出發十里亭。清風姑娘，小倩幅畫俾翻我。係前輩，你叫我小倩，係咪暗示我用假名？咁你以後叫我小倩。就算小倩投胎轉世，而家只不過係個蘇蝦仔。佢唔係小倩。